可愛1歲生日，媽媽買呢個蛋糕俾佢，有個1字㗎，可愛。你睇下蛋糕啊！哇，好 happy 啊佢！哇，喂，唔好打爛呢個，可唔可以撳住先？你睇下，幾犀利！好老實不客氣啦，你想攞啦？有個1字喺度㗎，我哋。好高你。你可愛。哇！你可愛，落返去，係啦。哇！哇，蛋糕啊，起味啊！哇！攞個1字啦，攞，好嘢，係你㗎啦。咁佢就攞出個1字啦。1歲啦又。1歲啦，你唔好掟隻個蛋糕啊女，係咁揈腳啦你，天殘腳，唔食得㗎嚇，你蠟燭嚟㗎，BB，唔食得㗎蠟燭啊。好嘢，恭喜你，好，擠翻落去。發文啊，唔俾佢。發文啊，攞翻嚟自己攞啦，撳住先，自己起身攞啦。好啦，好啦，恭喜你1歲生日，你可愛，恭喜晒。